嘅算命啦，例如奇門遁甲咧喺我哋嘅命盤入邊，即係我哋嘅出生年月日時，係攞個奇門遁甲盤去批你嘅流年、批你嘅命嘅。我而家都進行緊㗎啦嚇。咁好啦，咁你最緊要趨吉避凶嘛。奇門遁甲趨吉避凶係好厲害嘅，只要我哋把握到個符號係啲吉凶係啲乜嘢，我哋能夠即刻化咗佢，或者即刻吹起佢，亦都好快見效嘅。喺你個命盤可以做到呢樣嘢。喺你個命盤可以做呢樣嘢，但係咧，如果學起奇門遁甲嚟咧，又有啲深嘅喎嚇。咁所以咧，我諗過啦，有啲簡單而又快上手嘅，就係一個電話號碼嘅奇門啦。喺我哋0至9個電話號碼之中咧，我哋揀到邊一個號碼合適我哋用咧？好多人都好，其實咧你自己學識咧，可以將來為自己編排啲咩 number。就算我個電話號碼，師傅我電話唔改得㗎啦，點樣，咁樣唔改得唔代表衰嘅。咁唔改得之餘，有冇辦法可以將佢吹翻旺啲咧嚇？咁會唔會係另外嗰方面係點樣去幫下你呢個電話號碼咁衰嘅，成日唔舒服，成日病嘅，有咩辦法去化解咧？咁係嘛？係術數咧係好秘密嘅嘢嚟嘅嚇，所以我話奇門遁甲冇吉凶嘅，就係咁嘅原因，因為奇門遁甲係好一種好密象嘅嘢，即係好秘密嘅信息喺度嘅。咁啦好啦，化解用符咒啦，符咒可以化解陰嘅嘢。但係擺一樣嘢落去，我哋係用明嘅嘢去擺，所以陰陽配合咧個效果會更加好嘅嚇，可以化解到嘅。奇門遁甲嘅數目咧可以化解到，甚至乎我哋可以喺屋企佈一啲局嘅，用個電話號碼去佈一個局俾自己都可以嘅嚇。咁點做咧？咁嚇，咁其實喺奇門遁甲嘅課程入邊，全部都有講㗎啦。呢個號碼，我俾一個例子你，一個手提電話號碼影響咁大嘅，佢係一個屬於一個領導才能嘅人啦，用得嘅呢個號碼，呢個符號可以用呢個領導才能啦，或者一個女性啦，係一個靚嘅女性，中年女人亦都係啱嘅，咁丁火啦咁亦都係話佢任何係一個好有誠信嘅人，好擔得責任重嘅人嘅，揾錢好快，好巨大嘅，揾好多錢嘅。咁呢個號碼係啱呢個人做呢個工作咧，亦都係有機會係做一個律師啦，而且咧佢辭咗財喎，呢個人揾錢好叻嘅，咁就所以佢呢個號碼咧就係配合呢啲人物，佢用呢個電話係好㗎嚇。如果遇有人同呢個號碼就啱啱好，係巧合嚟嘅啫，我隨便寫嘅，唔知邊個有冇呢個人嚇。咁但係唔係話代表話呢個 number 呢個符號就啱晒每一個人，唔係㗎。最要睇佢咩行業係咪？奇門遁甲咧仲有一樣嘢咧，譬如你做咩行業都好緊要㗎。例如你做生意嘅，要揀個咩 number 係喺嗰個位嗰度好咧，或者我關於人際關係個位會好咧。咁擺喺咩位入邊又可以令到我個財運好啲咧？我講個電話號碼嘅 number 排序啊。咁我個電話究竟號碼即係幫唔幫到我自己咧？咁啊，你都係要上嚟上一上堂啦。呢個課程大約係6至7堂到啦。我收學生咧就係6個至7個到嘅啫。有興趣啦，咁睇下有冇興趣再學埋個奇門遁甲算命甚至乎風水我準備教嘅嚇。風水我哋都會教呢啲八宅啦、飛星啦，甚至乎你間屋你嘅流年啦。咁犯五黃有冇犯五黃？邊個人犯五黃會大件事啲咧？其實風水你哋都要學下㗎，係咪？咁而且我準備咧，我個工作咧都係會準備嚟緊呢幾年，我都會做呢樣嘢嘅，好唔好啊？咁如果有興趣想做我學生，快啲嚟報名咯喎，拜拜。